啊，今個端午節咧就橫風橫雨嘅，有黑雨、紅雨、黃雨。而家趁細雨，仲要係約咗嗰個時段，我就衝上去啦。咁落到中山第一時間梗係醫肚啦。咁我而家就喺呢個假日名座酒店下面嘅一堆大排檔嗰度過嚟呢度食嘢嘅。咁呢度除咗大排檔之外啦，仲有烤肉店啦、小龍蝦店啦，同埋嗰啲乳鴿專門店嘅，仲有打邊爐嘅，咁種類都幾多嘅。咁我尋晚咧就喺三鄉嗰度住咗一晚嘅，咁我而家咧就落咗嚟沙溪呢一間須彌山嘅酒店啦。咁其實呢間酒店咧係我行程嘅其中之一部分嚟嘅，因為佢呢度咧叉電真係非常之舒服噶。佢係有每一間房都有獨立車庫啦，另外佢每一間房咧都會有總統套房咁樣嘅配置，而且個價位咧仲要係600零蚊、700零蚊。性價比係真係非常之高嘅。咁佢嘅房間入面呢，就一定會配置一個汗蒸房嘅，佢有乾蒸房啦，或者係濕蒸房去揀嘅。咁大家上 trip.com 嘅時候就要睇清楚啦，究竟你係想訂濕蒸房啊，定係乾蒸房嘅？同埋佢每個房型呢個設計呢都唔同噶。咁所以呢，大家呢如果真係 book 咗呢度嘅話呢，就提早少少過嚟呢度，起碼有啲房可以揀下。咁佢每間房嘅風格都唔同嘅。咁因為我之前有住過，咁所以我 book 咗房之後呢，就留咗呢兩間啦。一次性用品要問前台攞啊，咁記得辦理入住嘅時候就問佢攞埋啦。咁上得嚟中山，咁當然係想過翻啲慢活啲嘅生活啦。咁等自己可以充下電啦。咁講起集市，我相信大家第一時間都係會諗起石岐旗江河邊嘅一個夜市集市啦。咁我接住落嚟2日呢都會去集市嘅，不過呢，一個就喺海邊嘅集市，一個呢就係喺旗江河邊嘅集市，但係佢並唔係喺石岐嘅。咁我而家嘅位置呢，就喺馬鞍島深中通道最佳觀景位嗰度啦。咁佢呢度呢係俾啲人喺度露營㗎，因為點解呢？其實佢呢個位呢係睇日出最靚嘅位嚟㗎。所以呢度啲人呢係好中意過嚟呢度呢紮營露營啊，跟住之後就等個日出嘅。咁我就冇咁嘅精力啊，加上我有間咁舒服嘅房間，我就會諗住呢度感受一下日落，睇下呢個深中通道咁宏偉嘅建築，然後感受一下慢活嘅生活，跟住就要去食嘢返酒店啦。咁我而家就喺呢個大勇嘅，咁其實佢同沙溪呢大概係10分鐘路程啦。咁其實大勇佢出名呢就係紅木家私嘅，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呢，都可以過嚟參觀佢呢個紅博城嘅。咁我而家就過咗嚟呢個五貴山嘅，咁其實五貴山呢都係出名風景區啊，玩水嘅。我原先呢就諗住去玩漂流嘅。但係點知呢？因為呢前2日呢咪落好大雨嘅，咁因為佢啲水位上漲啊，漂流佢冇開到啊，所以我就過咗嚟呢度燒鹽谷嗰度玩山水泳池啦。五貴山呢係一個有山有水嘅地方嚟嘅，我覺得呢佢係一個避暑嘅好地方。可惜我想去嘅地方就冇開到。大家估下我而家喺邊度？我而家都係喺旗江河嘅，但係呢我唔喺石岐嘅旗江河。我係喺板符嘅旗江河，咁我沿住呢個橋呢，沿住呢個海濱啦，咁佢有個位呢係可以俾啲小朋友玩水嘅，佢啱好有個好似堤壩咁樣嘅嘢呢，佢啲小朋友可以喺嗰度玩下水啊，踢下水啊，燒下薯，幾過癮㗎。跟住呢，6點鐘左右啦，呢度啲夜市就會開始開㗎啦。咁我哋呢5點零鐘其實都有啲檔仔開咗啊，佢有啲位呢擺喺嗰個河邊嗰度嘅。咁我哋呢就嗌咗嘢飲啦，就坐咗喺個河邊嗰度睇日落啦。到6點零7點啦，咁啲集市嗰啲呢就會開始開晒㗎啦。咁呢度呢，夜晚同埋日頭呢真係兩個風味嚟嘅。喺度呢嗰個夜市呢，我覺得係浪漫過喺石岐嗰個，因為佢嘅檔仔多過石岐嗰邊㗎。咁石岐嘢食就比較少啲，呢度嘢食比較多啲。同埋呢度始終呢都係比較近返三鄉嗰邊嘅。咁話咁快呢，又嚟到我呢個行程嘅最後一站啦。我又嚟咗板符13頃水集嗰度海鮮開盲盒，又嚟海鮮加工啦。
咁點解我會咁中意呢度呢？因為呢，佢呢個價錢呢，真係喺第二啲地方係冇得比嘅。你話喺珠海啊、廣州肯定係冇得比噶啦。雖然話係開盲盒，但係佢呢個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而且板湖呢，同三鄉其實真係非常之近。其實佢就係過咗三鄉呢，就到板湖噶啦。板湖呢係一個工業鎮嚟嘅，雖然佢而家有新發展，但係佢絕對唔會變成一個遊客區。咁所以呢，佢嘅買嘅嘢啊，嗰啲價錢呢係會再低啲嘅，即係比三鄉都仲會再平嘅。咁佢妥妥嘅一個係本地人消費嘅地方啦。加上呢度呢，其實都屬於鹹淡水交界嘅，所以佢又有河鮮啦，又有海鮮啦，完全滿足到我哋上內地食嘢嘅慾望。13頃水閘呢，其實都算係一個小漁村嚟㗎，因為佢哋呢，其實喺度擺檔嗰啲呢，大部分都係自己出海捕魚啊，撈翻嚟嘅，所以呢度真係開盲盒，佢哋撈到啲乜嘢呢？就係啲乜嘢。唔同你話去珠海、廣州嗰啲海鮮店呢，一定買到你想買嘅嘢。但係你話款式呢，佢真係唔算少嘅，佢真係款式真係唔會差過其他地方嘅，唔會少過其他地方嘅。只係可能講緊你想食大嘅瀨尿蝦咁嗰啲，就真係要你嚟到撞手神啦。但係其他嘅種類啊、款式啊，都唔會比出面其他地方少咯。而家買完海鮮啦，我哋又去加工啦。咁加工之前呢，梗係買定飲品啦，又過嚟呢間我最愛嘅茶檔啦。咁俾大家睇下我哋嘅戰績啦。我哋係買咗6樣海鮮，再加個炒米粉，另外仲有茄子呢，就係隔離台送嘅。咁大家估下呢一餐我哋食咗幾多錢？連埋加工費，連埋買料嘅費用，連埋嘢飲，大家不妨估下幾多錢？留言區話俾我知。又到咗生蠔開盲盒嘅時候啦，我買嘅呢啲生蠔呢係6蚊一隻嘅，隻隻開出嚟都肥嘟嘟。最後梗係要買埋神灣菠蘿做手信啦。雖然今個端午節之前嗰幾日都不斷喺度落大雨，落到大家對呢個假期都已經冇乜信心。不過好彩，我哋去嘅呢幾日都冇乜落雨，除咗第一日之外啦，後面嗰啲基本上係陽光普照啊，唔搽防曬都唔得啊！我諗住落雨啊，所以冇帶防曬去啊，點知去到就後悔。咁呢條片呢，主要都係帶大家去啲小眾啲嘅地方嘅。咁除咗三鄉坦洲佢哋經常去開嘅地方之外呢，板湖啊、神灣啊、沙溪啊、大勇啊、馬鞍島啊，大家都可以考慮一下去呢啲地方玩，因為佢哋嘅消費真係比較低啲。咁總結翻今個旅程啦，咁除咗食之外都係食噶啦。咁中山呢，其實都係一個食嘅地方嚟嘅。咁有機會再帶大家去一啲小眾啲嘅地方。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條片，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